屬老虎朋友嚟到馬年咧，並冇吉星照住喎，所以要有心理準備。今年係要親力親為嘅年份嚟嘅。好在老虎同馬都算係一啲嘅好朋友，所以又唔會太差嘅。傳統上冇吉星照住，我哋就借對宮嘅星過嚟。我哋借到屬猴嘅星，借過嚟嘅星得3成嘅力量㗎咋。而我哋只係借到一啲同事業有關嘅星，就係文昌星同埋驛馬星，代表住今年我哋仍然係要走動多出門，所謂動中生財。打工一族嘅朋友不妨自己申請多啲出下差，反而發展會更好喎。留守原有嘅地方會係困難少少㗎。文昌星係代表住讀書、考試、升遷，可以咧進修一下，自然對自己嘅前途係有幫助啦。凶星方面有指背星啊，俾人篤背脊；白虎星好惡嘅女人啊，所以今年咧盡量低調，唔好講咁多嘢，唔好做一啲中間人或者介紹人嘅嘢啦。如果唔係，人哋成日埋怨你㗎。為咗令自己今年嘅人際關係好啲，我建議過年期間多啲用銀色嘅嘢，咁你就自然會修補到人際關係㗎啦。